斬好咗啲排骨咧，咁我哋就開啲水咧，就要浸一浸啲排骨，浸晒佢啲血水出嚟。咁廚房就應該要啤水啦，所謂啤幾個鐘啦。咁我哋唔會咁嘥水噶嘛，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去浸一浸佢。咁你想快少少嘅咧，咁咪有啲食得嘅梳打粉嘅，咁你可以落半茶羹食得嘅梳打粉落去，係啦。咁咧就一齊浸佢，起碼要浸佢個零鐘頭。然之後咧就再清洗翻佢，洗翻乾淨啲水去咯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啲排骨咧，我哋浸咗佢個零鐘啦，咁我哋就唔要啲水啦，唔要咧，我哋再揾啲水咧洗佢。其實咧，你係要見到啲排骨咧，啲肉咧變得白啊，咁就係酒樓嗰種整排骨嗰種方法啦。咁咧，你就可以咧沖一沖水啦。好，我哋大約要沖3次。好，咁我哋咧沖咗佢3次之後咧，咁我哋點做咧？就揾個筲箕隔咗啲水啦。咁樣隔咗啲水都唔夠喎，咁要點做咧？我唔使咁做啦。咁咧就你可以攞塊乾淨嘅布啦。咁我哋咧就紮住啲排骨，冚住佢。然之後咧揾啲好重嘅嘢啦，我冇重嘢，所以我就揾個樽咧入咗啲水，由得佢紮住啲排骨，等佢啲水咧走晒出嚟。咁都要等個零鐘頭㗎，咁我哋由得佢等一陣間啦。好，咁咧我哋紮咗佢都2-3個鐘頭啊，咁啊盡量紮咗啲血水出嚟啦。咁然之後咧我哋就落啲味落去嘅，咁啊落1茶匙嘅鹽啦，都要落翻1茶匙嘅糖。糖係要多少少嘅，攞1茶匙嘅糖啦，跌咗啲，好，跟住咧落啲胡椒粉啦，然之後咧落少少大地魚粉落去，咁可以提鮮啦。咁另外咧就有啲應該要用嗰隻桂林辣椒油嗰啲醬嘅，咁我落少少嘅啫，我唔係好食得辣，落啲咁多落去啦，提下味啦。然之後咧就準備咗咧，就見到啦，2粒炸咗嘅蒜頭，2粒新鮮蒜頭、蒜蓉啦，加埋啲豆豉啦，豆豉大約係1湯匙到，咁啊放晒落去，咁咧撈勻咗佢先，跟住咧就仲要再落啲生粉添，撈勻咗之後咧，跟住我哋就再落啲生粉啦，生粉可以落2茶羹嘅生粉啦。等佢唔好咁容易飆啲水出嚟啦。咁啊撈勻晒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攞去蒸㗎啦。好，蒸咗15分鐘啦，15分鐘都得啦，我睇到，係啦。幾靚，好咁啊！豉汁蒸排骨就完成咗啦〜